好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係呢個叫做9月17號啊。咁啊，夜晚差唔多8點鐘啦。咁啊，趁住呢個時間咧，就天開始黑晒啦。咁啊，就同大家咧去周圍啦，鼎湖新區咧睇下、了解下咧，究竟而家鼎湖新區嘅狀況係點啦，甚至去埋呢個叫做附近嘅水坑。咁啊，因為今晚落雨嘅關係咧，咁其實就算我而家喺水坑側邊嗰啲位置，咁啊呢度應該係最旺嗰條街啦。咁啊，有齊晒嗰啲咩好多飲品店啦，好想來嗰啲特賣店啦，咁啊，但係現場嘅狀況咧，基本上都冇乜人咧，因為落大雨嚟緊。咁我就拍一拍啲資料俾大家睇，同埋去下唔同樓盤，等大家了解下究竟而家鼎湖新區嘅情況係點樣先。好，而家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個水坑嗰個大道嘅位置。咁基本上咧，因為落雨關係啦，其實現場咧人流咧都唔多噶啦，其實都咁啊，大家都應該翻晒屋企啦。咁啊，車方面咧，其實都現場都見到噶啦。咁啊，都係小車3、4格咁啦。好，第一個嘅嚟到嘅樓盤咧就係時代年華，咁啊見到啦，咁啊應該都係第一期嚟嘅呢個叫做，因為第二期應該未起啊，咁啊但係都見到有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一座都有7至8伙喺度嘅，咁後邊都有人住嘅，咁都有大概20零伙啦，叫做差唔多，反而細單位呢個就冇乜人喎，點解？咁啊主要係呢度嘅中型單位同埋大型單位都比較有少少20零伙喺度住緊啦。係啦，應該正常落雨都翻咗屋企㗎啦，所以呢個數字應該都可以反映到，尤其是呢個8點鐘嘅時間啦。好，呢度咧你就去到呢個保利花園嘅，咁啊其實咧呢度就相對多人好多啦，咁啊望上眼都有10幾伙嘅，咁啊嗰邊仲多，不過頭先架車停唔到啦，要停咗過嚟，咁啊其實呢度樓下都好旺嘅，咁啊都好多食肆啊，咁啊所以喺呢邊反而係可能新啲，咁啊呢邊就相對會人多啲少少嘅，對面你睇下對面都多人喎，反而係。都算燈火通明喎，即係就咁睇上眼，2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20，就咁前面嗰兩個可能都廿間啦，跟住兩座夾埋都40幾，咁啊如果側邊計埋嘅，都去到接近100幾伙人都有喎，呢度其實係啦。咁我再行前啲睇埋嗰個比較新少少嘅保利和悅湖畔啊。好，接住落嚟咧就嚟到呢個叫做保利啦和悅湖畔啊，咁啊嗰邊就係豔陽湖啦，咁啊所以都相對近華僑城啦，應該多人食。咁啊睇翻啦，呢度大概相對係少啲啦，因為呢座樓就都新嘅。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一座裏邊大概10伙到，跟住呢邊反而多少少啊。呢邊咧應該都有20零伙，呢邊係啦。始終我哋地下咧都有啲鋪頭係做食肆咧，開張就會好啲。咁啊，對面嘅和悅花園咧，咁啊同呢邊都係差唔多，大概每一座都有15間到啦，係啦，15間左右啦。因為係啦，頭幾座我見到又做多啲，後邊好似相對少啲嘅。係啦，見到呢座同埋呢一座都多啊。咁啊，成個屋苑都有大概60至80伙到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再繼續去。呢個位置都拍一拍俾大家睇睇啦，因為呢個咧就係咧大家都會比較留意到嘅就係呢個叫做體育中心嘅。咁夜晚佢都照開住一啲燈啦，咁啊反而右手邊個觀光塔咧仍然都仲係似乎都仲係建築中啦，係啦。咁啊佢個天秤仲喺上高嘅。咁反而我雙日坦頭先經過咧，就因為喺個主要公路我停唔到低，咁啊拍唔到俾大家睇。我可能一陣間去到華僑城對面睇唔睇到。咁啊呢個就好大型嘅體育館啦，唔知嚟緊嗰個第15屆係咪殘奧有冇份啦？跟住呢邊反而咧呢個叫康橋天街，咁嗰陣時都講明咗係會爛尾㗎啦，咁啊都真係爛咗尾嘅呢個就，咁啊連側邊呢度唔知咩地方啦，咁都係定晒工喺度啦已經。反而側邊呢邊咧後邊咧都有啲人喺度住嘅喎，呢度啲房，咁啊因為你附近呢度都有巴士站喺度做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就離遠影個寶能城啦，咁啊寶能城見到啦，得可能頭2座。會有啲人係啦 ，show 埋啲俾大家睇先。呢個咁啊都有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5伙左右啦。呢邊睇就咁啊，後邊嗰幾座就好靜啦，好黑啦，係啦，得幾伙啫。咁啊離遠睇反而華僑城都算多人喎。其實你睇下華僑城，因為幾個唔同嘅期數夾埋都多人嘅，反而華僑城。一陣間去到附近再拍一拍華僑城俾大家睇。呢度咧就寶能城對出有個屋苑，應該嗰陣時係回遷房嗰啲啊，即係拆咗一笪地再起翻，所以呢度真係相對多人少少嘅，都有成70、80伙，喺後邊嗰幾座都多人嘅呢度。嚟到呢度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保利時光印象啊，都係離遠影埋去啦，因為太近原來睇好多影唔到啊。咁啊，見到啦，一共好似5座，
係啦，咁就中間而家見到嗰兩座咧都比較密少少喺度都，咁啊都有大概3、6、9、18間到啦，咁右手邊大概就10間到，咁啊其實呢座打側嘅都多嘅，側邊係其實都有差唔多有15、16間嘅，咁啊相對成屋苑大概都有60零間係已經入住咗啦。咁啊喺我隔離頭先就係離遠睇嘅寶能城啦，咁啊呢度望上去都見到反而呢段多啲喎，係啦，都有平均13、14間到啦，係啦，咁啊我哋繼續去。好，跟住嚟到呢度就叫九如城啊，咁啊相對就稀疏啲啦。咁啊，因為座數都多啦，咁你見到啦。咁啊，每一座大概都係8至10個單位左右啦。呢度，咁啊，另外佢都有幾個片區嘅。咁啊，每一座都係少少，不過咧好得意啊！我嚟到之後咧，都叫做而家幾點啊？8點40分都揸咗8個字。咁啊，去到九如城呢度咧，都多人 call 車翻嚟喎。我淨係啱啱又行對面馬路行過嚟，跟住拍嘢，跟住都有成叫咩啊？3格定4格嘅 call 車 call 翻嚟，再而家翻呢邊個區域係啦。咁後邊啊嗰個片區咧再少啲啦，呢度得翻3、4間啫。咁啊九如城就應該叫最近兆永東站噶啦。咁啊出邊話起個商業嗰個，當然就一啲都未有啦，暫時呢度。好，過埋去嗰邊華僑城天鵝堡再俾大家睇睇。好，我用呢個方向影嗰個九如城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呢邊原來呢邊望上去咧，反而多少少啦，都有成12、13間嘅，不過都係差唔多太遠啦。講真就咁啊，反而係你右手邊呢幾座多，係真係翻到屋企，同埋呢度咁多蝙蝠，呢個區域好多蝙蝠，係啦。咁啊，望過去呢邊一路其實都有啲樓盤都着燈嘅，即係比喺我諗大半年前嘅真係黑晒，而家開始多翻好多唔同嘅人入住啦。應該有啲都係裝修好開始入住啦，應該。嘉樂星球嘅產業基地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就見到呢度叫做華僑城嘅天鵝堡啊，咁呢一座大單位嚟嘅，咁啊有2間，計埋上高頂樓有3間，係啦，反而咧公寓呢個就比我預期真係多好多人喎，因為佢細單位嚟噶嘛，啲公寓仔嚟嘅，30幾平方嗰啲，咁數埋埋應該都差唔多有30幾40間就係啊，30幾40間，咁啊反而喜出望外啊呢個。咁啊，但係樓下就應該乜都冇啊。不過咧，我頭先見到都有車係揸出揸入嘅，即係譬如我而家頭先 stay 咗大概1分鐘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就算多人喎，就算隔離大單位呢一座都有啲着晒燈喎，其實都多喎，都有10幾間喎呢度。係啦，呢個大單位呢度都有10幾間着晒燈，係啦。行過少少就拍俾大家睇啦。呢度咧就有個大單位左手邊，應該大家都見到啲蝙蝠。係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間到啦，就咁數。細單位反而呢度多啊，真係呢個真係喜出望外啊！呢個天鵝堡嗱，呢度啊就係天鵝堡對面嘉樂星球嗰城堡啊。呢個就天鵝堡，原身諗住呢啲人啊就租呢度，直接望住嘉樂星球嘅。咁啊，應該就係政府咁啊開始冇贊助或者冇資金俾啲發展商啊。咁啊，搞到連華僑城呢個咁大嘅集團都撤資啦。咁啊，呢一座都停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希望佢快啲開翻，咁可以令到成個嗰個叫做肇慶區可以旺翻。好，跟住嚟到就相對較近肇慶東站嘅香港城啊。咁啊，呢座得1個單位着咗燈啫，跟住其他地方就大概5個單位度啦。跟住最右手邊嘅多啲嘅，都應該差唔多有8個單位度，相對都係少嘅，因為呢個都係警察為主多，係啦。咁啊，公務員嗰啲，咁所以就可能真係要揾假期先上到嚟，係啦。好，嚟到華僑城啦，咁我見到啦，呢邊咧就向住去鹽潤湖嘅，咁啊見到啦，咁啊大部分咧都係香港人買啦，呢一邊就係，尤其是中間呢座第9棟，咁啊多香港人嘅，咁所以咧就咁見到咧，應該得4間度，係啦，4間度啫，咁啊反而其他咧會多少少呢度，第10座啊，跟住第8座、第7座會多少少，大概都有10伙度，係啦，咁啊去另一邊1至4座嗰邊咧就會見到分別啦，反而係。喺呢個沙灘公園嗰邊咧，拍華僑城嘅狀況俾大家睇先。咁啊，見到啦，都幾個單位，都唔係幾個單位啦。就算係近住我哋呢個，都有10幾個單位。中間第2座呢個係希昂啊，唔係希昂，好似湖昂啊叫做，都有成差唔多20幾間。中間第5、6座冇記錯，5A、5B 啊，6A、6B 就少啲，因為都係香港人為主。反而呢座第4座、第3座都多人住緊嘅。咁啊〜可以俾大家睇睇，
嚟到呢度咧就係恒大西江名郡啦，咁啊基本上已經去到差唔多10點啦，估唔到要行2個鐘啦。咁啊呢兩座反而都比較密嘅多嘅人住緊嘅，咁啊大型住宅就呢一邊啦，咁都有幾個客住緊呢度，咁啊都大概10零間度啦。西江名郡就每一座，咁啊呢邊都有嘅，咁啊公寓就少啲啦，因為1座2座公寓應該仲喺度收緊樓同埋裝修緊，係啦，你見到啦，都有10幾間嘅，咁啊同埋有人嗌美團嘅。跟住咧就呢邊係西江名郡啊嘛，呢個西江名郡啊嘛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呢個叫做九龍灣，咁啊都大概10零間度啦，叫做係啦，咁啊都係相對會比其他多，因為始終都有啲叫做民宿係啦，咁呢兩度都有民宿，咁可能今晚我都喺度休息啦。